Hello，大家好啊，讓我伙計啊。大家好，我係阿你啊。嗱，今日我哋兩個嚟到十里銀灘3期嘅迎海片區呢度啦。成個十里銀灘首期最大嘅一個小區，冇錯啦。係啊，咁樣今日我哋要分享嘅係北區呢邊。首先同大家介紹下樓下嘅一個商業街，帶大家睇下。反正就咩都有。只要你哋諗得到嘅，啲樓下基本上都會有噶啦。係嗰邊飲茶啦、餐廳啦、飲酒啦都有，按摩啦，反正基本上100%都係一應俱全噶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另外咧，今日我哋分享嘅呢套房咧，好特別。好特別。即售47個方。哇，好少有啊。係啦，可以做到一房一廳。重點咩咧？廚房佢係獨立嘅廚房，通燃氣嘅。通燃氣嘅。唉，真係好稀缺。業主就加咗錢，封咗窗戶，就封咗窗。價錢點樣先？價錢好靚，好靚，靚爆鏡。裏面嚟籠啲人先。內籠嘅話，聽業主講就麻麻地，就麻麻地。係業主因為自己劈自己一刀，劈咗噶啦，劈咗一刀。業主，而且後識做就得嘅。僅只需要賣218000蚊。哇，係迎海喎，冇錯啦。218000喎，係啦，唔係山林海喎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咪真啊？係啦，好啦，其他我哋廢話唔多講，即時帶大家睇下上面呢層樓究竟狀況如何。好啊，我哋上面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層樓嘅一個入戶門呢度啦。呢層樓雖然話係一個一房一戶，發展商好大方，都送咗送一個入戶呢個花園，1分半咁啦。係啦，加埋呢個業主咧，佢就做咗一個架啦，一個窗戶架晾衫啦，可能係啦，呢個正常係攞嚟晾衫嘅，係可以見得到，但係佢就冇完全封起嚟咯。係啊。你個業主真係點解用燃氣佢唔用電嘅？可能覺得可能用燃氣唔中意，可能每個人你即係中意個點唔一樣咯，可能唔中意。係啦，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好多屋見好多做業主咧，呢個門佢都拆咗佢噶啦，就唔使兩個門。冇錯啦，唔需要兩個門，即係好阻埞咯。睇翻你哋中意一入到嚟呢邊一個玄關位啦，過到嚟呢邊喺個廚房。呢個廚房都幾大下喎，比較少見，係一房一廳有間大嘅廚房喎。包括但係咧就係殘咗啲。應該話成個3期比較少見嘅，應該就只有你一座，你一條，成個3期，係啦，成個十里銀灘就得呢度，先30套，唔係先29套，冇1樓嘅，先29套。即係我哋講嘅指咩？有呢啲獨立廚房，而且係通一房一廳通燃氣嘅，冇錯，就得呢度先至有嘅。係，我咧係比較殘舊啲啦，廚房就應該早期攞嚟做出租啦。係啊，你啲牆身咧，牆身就差啲，估計都係油翻啲白色嘅漆，使大概3-4千蚊到咯。所以重新執一執啦，係3-4千蚊到咯。係啊，反正佢呢個位置咧，相當於就係一個餐廳、客廳都係呢個位置，就係客餐一體位。冇錯啦。係啊，出去咧業主咧都係封埋窗嘅，花咗啲錢啦。係啊，呢個封窗可能成間房最大嘅成本啦，差唔多啦。呢個封窗應該都差唔多要7-8千噶嘞噃。係呢個封窗應該係7-8千噶，但係質量啦呢啲啊。因為呢個咧雖然佢係普通嘅，但係因為佢嗰個積數大啊。係喎，個積數大喎，有成7-8個方。係啊，7-8個方嘅呢度幾千蚊噶。係以前封窗要貴喎。係啦，以前材料貴啊嘛。以前材料冇錯啦，依家仲平啲。
咁呢邊個朝向咧，就係望翻我哋呢邊係屬於個北向，呢邊係個東向，屬於個東北向海嗰邊咯。係啦，望所以個東翻山北向咯。呢個騎樓佢屬於個邊位，所以佢帶一個轉彎位。係，但係咧房間就係東向啊。係啦，冇所以話錯。房個太陽咧就非常之充足。房間個 view 好靚，依家係啊帶大家睇下，呢個 view 真係好靚嘅。雖然佢唔係話望海景，但係佢望翻成個山景遠處嗰邊，都好舒服咯。川景望翻我哋嗰個山景都非常之靚係咯，無遮無擋啊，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呢個廠咧都好殘舊。業主當時就搞咗一個出租，就搞咗個榻榻米咯，呢啲基本上都唔用得噶啦。係，反正呢間房咧肯定係有質過嘅，可能要花成1萬幾千、2萬蚊到啦，差唔多，係1-2萬到啦。在呢邊帶一個3點式分離嘅一個衛生間，而且呢個衛生間就夠大啊，夠大呢個明窗設計嘅，係啊，少見仲有啊。你嘅業主咧雖然話殘舊咗啲，但係業主咧好有自知之明，係知道呢層樓咩情況啦，所以話咧價錢咧都比人哋平翻啲嘅。係依家價錢先21.8萬，係嗰啲之前有個好似係14啊，14係12啊，23萬同25萬都有賣。係，但係呢個直接業主就好實在，自己劈自己，即係唔需要觀眾睇你哋劈啦。都自己都知道成層樓咧都唔係揀新淨，所以話咧都係話價錢咧都係變翻幾萬蚊到嘅。所以你嘅業主咧都係好誠誠唔賣嘅。冇錯，係啦。都係話到時又係有觀眾朋友睇啱咧，都係手下留下情啦，手下留情係，因為呢套樓咧確實係非常之稀缺，即係話1-2個人、2-3個人嚟住咧，平時咧細蚊仔偶爾翻嚟睇下探望下自己呢層樓咧，真係話非常之啱嘅，因為平時自己有間房就夠啊嘛，然之後客廳可以擺翻張沙發床啦，係啦，然之後上次我哋咪拍翻一套咩，擺翻張沙發床，然之後細蚊仔過嚟探望自己嗰時打開就可以住，係啊，所以話咧你間房嘅性價比咧就係咁啦，因為你買2房咧可能又用唔到，買個1房1廳咧平時自己翻嚟住下夠用就好啦，冇錯，係適合自己係最啱嘅，係啦，因為你間房個價錢21.8萬，假如話上位嘅話咧又係幾萬蚊首期，供個幾百蚊，反正如果需要上會都係幾萬蚊直接上會，係啦，呢層樓咧係一個47個方嘅一個單位嚟，係1房1廳咯，1房1廳，我哋依家係11樓，11樓，係呢個房號咧都 OK 嘅，1104，都唔錯嘅一個房號咯，係啊，成間房嘅尼龍咧就話差咗少少，麻麻地，唔係話十分之靚，可能需要花1-2萬去揸一揸佢，係啦，其他咧就冇咩其他嘅。房咧，我哋依家位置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係我哋三期嘅沿海北嘅小區，係啦，係呢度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個阿婆個市場，樓下商業街沿海北嘅商業街食飯啊飲茶都有嘅。假如話想橫啲嘅，出去落樓行一行，都係話一行過馬路對面就係噶啦，冇錯啦，係就係沿海南區，然之後過三期最橫嘅萬田超市咧，行過去咧都係10到15分鐘到啦，但你行個速度，冇錯，係所以話你間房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喺呢位置就冇得非常之唔錯啦，非常之方便啦，坐車落下又有巴士，係啦，所以話呢間房咧就係尼龍差咗啲，但係業主都有自知之明，係都知道自己一刀平翻幾萬俾我哋觀眾朋友，到時候自己去揸翻嘅，係啊，冇錯啦。到時候你哋都唔需要擔心話怕麻煩嘅，因為我哋公司咧都有裝修嘅，係啦，所以話咧你哋都唔使話擔心麻煩，可以睇埋我哋一齊嗌埋我哋師傅一齊上嚟睇，係邊度需要搞嘅一齊報埋價俾你，你哋覺得啱嘅咪買咯，覺得唔啱嘅咪就睇一睇咯，因為依家咧買樓就係咁噶啦，係睇得啱咧就買，但係唔啱咧就再睇睇。係，即係我係嘥咗大家啲時間啫，即係話所以話咧，你哋又係有你啲興趣嘅，可以聯繫我哋，你現場睇一睇，因為我哋每一日咧都有專車喺關口接送，你哋過嚟睇樓個，都唔使唔好意思，我哋都係唔收費嘅，因為你呢啲就係我哋工作啊嘛，冇錯，係啦，呢層樓咧差唔多就係咁噶啦，OK，係啊，反正上方有我哋嘅聯繫方式啦，可以直接聯繫我哋，或者有其他移民都可以隨時歡迎收養我哋，係啦，OK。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啦，最後有嗰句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